倉鼠企到直一直變倉鼠人，到底代表咩呢？安全感越大嘅倉鼠，原來就越唔會成日企直。我哋今集就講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企起身嘅倉鼠人真係好得意，佢哋呢個行為背後有咩特點呢？我哋今集就同大家研究下啦。開始前戴定頭盔先，以下內容係根據網上面嘅資料同我哋嘅經驗嘅結論。如果大家有唔同嘅意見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㗎。去片。首先，你哋係咪都會以為每隻倉鼠都會變身倉鼠人，企到直一直呢？咁你就錯啦。理論上，所有倉鼠都識得用對腳企起身嘅，但係就唔係每隻倉鼠都會企直個身。淨係我哋養嘅 Toby 同以前嘅雪糕都已經絕少會企直個身噶啦。相反呢 Coffee 就會企到直一直啦。點解 Toby 同雪糕好少企到咁直嘅？倉鼠會唔會企到直係受性格同習慣影響。以我哋嘅觀察 ，Toby 同雪糕嘅警戒心係比 Coffee 低啲嘅，情緒亦都穩定啲。可能因為安全感大啲，所以就唔需要企到咁高去觀察環境啦。Coffee 因為好細膽，連走出個籠都有時候會成身震晒，警戒心大啲，就唯有企高啲望清楚周圍先安心啦。所以倉鼠企高就係因為警戒心強啊？正解，倉鼠覺得受威脅產生警戒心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野生倉鼠嘅天敵太多，隨時都會俾其他動物一啖食咗，所以當你見到鼠鼠企到高一高，又豎起啲毛，甚至企起身發出啲叫聲，咁就好大機會係佢覺得受威脅產生警戒心噶啦。鼠鼠企高又豎起啲毛，可以令佢望落大隻啲，細細粒又手無寸鐵嘅倉鼠，只可以靠呢個方法嚇走敵人噶咋。至於家養嘅倉鼠，通常都會因為一啲聲音或者突然喺佢面前喐動嘅嘢，令佢覺得受威脅。佢哋唔肯定係咪有天敵出現，所以就企到高一高，甚至叫啦。如果見到鼠鼠呢個狀況，就唔好摸佢，佢哋處於防禦狀態，可能會咬你噶。第二個倉鼠企高嘅原因就係因為好奇啦。倉鼠視力唔好，佢哋基本上完全望唔到遠嘢，所以唯有靠其他感官去理解身邊嘅事物。而企高啲就可以擴闊佢嘅視野，所以倉鼠喺好奇嘅時候都會企高㗎。但係點樣先分到倉鼠企高係因為受到威脅定係因為好奇呢？通常純粹好奇嘅倉鼠未必會企到好高，可能只係彎彎地身咁企。同時佢哋都可能淨係會用個鼻仔索下周圍環境，唔會發出叫聲。咁樣嘅倉鼠多數都係因為好奇先企起身嘅。第三個倉鼠企高嘅原因就係因為想計劃下一步行動啦。有時我哋會見到倉鼠跑咗一陣輪之後，突然之間停低，然後企起身喺個輪上面搖嚟搖去。呢個時候嘅鼠鼠可能就係想企高啲觀察下周圍嘅情況，等佢可以就住情況決定繼續跑輪定做其他嘢啊。第四個倉鼠企高嘅原因就係因為想求關注啦。如果主人同倉鼠嘅關係好好，佢哋喺籠入面一見到主人行近，就好可能會企起身，希望主人可以望到佢，然後抱下佢或者俾零食佢啦。尤其是如果每次佢一企起身望住你，佢就會得到佢想要嘅嘢，咁就會鼓勵咗佢每次見到你都企起身嘅啦。倉鼠變身倉鼠人係正常嘅行為，除非佢喺企起身嘅時候成日都突然之間跌低瞓着，咁就可能係身體有問題休克，主人就要帶佢去睇獸醫噶啦。倉鼠有好多行為都好值得我哋了解多啲。如果大家仲想知道倉鼠因為壓力而失常會有咩行為嘅話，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